會唔會係敏感到生嘢啊？隻手太多塵啦，同埋你唔知有啲乜嘢喺入邊啦。住咗其實好多菌。咪就係食咗啲鑊撈咯。我哋冇戴口罩嘅，有啲鑊撈飛咗你話。過程係辛苦啲，但始終最後一晚一齊住噃，點都有啲唔捨得嘅。聽日走啦，捨得你哋啊！我都係，冇講，再講會喊。係啊唔好講係啊。我好想快啲瞓喺一張舒服嘅床上面。好想軟淋淋嘅地方。係啊，慣咗咧，日日都有人喺隔離一齊瞓咧。跟住呢幾日之後會好冇人暖下張床，人凍冰冰嘅床咯。咩啊？你自己有體温㗎嘛？點啊？中意自己嘅體温啊！咦？呢個人係咪懶㗎？你過嚟瞓下話，你兩個有塞嘅。我哋沖咗涼㗎啦。走啦，我哋。哇！估唔到最後一招啊，咁齊人又咁搶時，睇你好想快啲走咁喎。小感覺。唉，古管家話最尾一日好唔捨得你哋，決定交低個任務俾你哋做多次嘅。顧管家冇義氣啊，掉低你兩個，睇你哋做最後任務。你走啦。不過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咧煮一餐飯。Goodbye lunch 就跟翻自己房嘅煮一味菜，有咩菜揀啊？今日嘅3味菜分別就係鹹蛋節瓜肉片湯，簡單。仲有2個係咩啊？思琪，你最後一日都唔爭氣嘅，失禮死我同管家。嗰2個餸味就係葱油雞同埋你自己咯，即係雞絲粉皮啊！我哋整湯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我哋就葱油雞啦。葱油雞咯，雞絲粉皮咯。啊，好啦，我講咁多啦，我哋2點要 check out 啊，冇乜時間啦。Go！我買晒料㗎咯喎，已經。食嘅雞粉皮，準備好晒喎！呢啲係咪喺阿 CK 塊面度刮出嚟㗎？勁厚啦！開始。我哋洗雞，我切肉啊！我想揾啲。乖啦，你俾我切啊！咦，嗰啲洋葱有咩用啊？冇用嘅洋葱係 OK，唔好放落個湯度 OK。唔係啊，可能雞佢個咩葱爆。唔得啊，唔使嘅，我唔使洋葱㗎。 OK 㗎啦，我唔使洋葱㗎，我真係唔使洋葱。Hebe 唔識煮嘢，我哋不嬲都知㗎啦。但係唔知係咪同一間房都會受到感染咧？連思都舐嘢喎。唔好落油啦，好油啦。同埋我覺得佢都好似有啲鹹喎，但係。係落呢隻醋。係啊，因為個 recipe 話落醋㗎。試下溝多兜唔落醋。咁唔使溝啦，直接落咪得咯。係咯，你試下想直接聽得唔得？個 recipe 真係咁寫㗎。跟住開始大家實施嘅時候就話啊有啲苦味，有啲咩？可能大家都好 surprise 點解要落醋，雖然我都唔知，因為個 recipe 咁講啦。咁跟住由6個女仔合力煮出嚟嘅呢餐飯有笑有淚，試下係咪特別好食先？葱油雞、雞絲粉皮、節瓜鹹蛋瘦肉湯。我要2粒瓜，跟住一啲鹹蛋，唔要肉。哎呀，好煩啊你！唔要肉。同我一樣咁煩。哇，好好飲啊個湯，好正啊！我覺得個胃好亂咯。個位好亂。唔止幽情㗎，雖然你哋都仲係成日傻下咁，但經過咁多日嘅訓練，每個人都有成長嘅。經過咗家務戰場都有好處嘅，點樣？即係佢再請鐘點姐姐清潔嘅時候，佢就會 stop 住佢。喂，你呢個程序唔啱啊！你呢個唔係最正確嘅清潔劑咁樣。哎，我個胸圍唔係咁樣晾嘅，調翻轉啊咁樣。有冇啲係你學完之後發現，咦，其實都易搞喎？我都可以做鐘點喎。一啲都唔容易啊！節目完結咗之後，我呢一生都唔會再洗爐頭。係呢個節目完咗之後，一生都唔會再洗個廁所嘅。但係你克服到喎喺呢個節目中。克服到，但係唔代表我之後要做。被逼嘅啫，被逼嘅啫。被逼嘅啫，被逼嘅啫。你哋嘅改變又點知咁少啊？其實呢6個女仔都係第一次拍真人 show 嘅啫，由最初相處有啲尷尬，到最後熟到冇晒形象，咁樣都算係大突破啊！家務戰場就開始啦！好啫。好啦，終於要走啦！不過最後即係臨走之前，古管家雖然平時成日鬧你哋，話你哋係廢柴，但係我哋唔覺得。你兩個係嘛？我哋唔覺得嘅，但係都留咗一份禮物送俾你哋，就係有一條片，你睇下嗰度。Hi girls，你哋好，好高興見到你哋今日嘅成長啊！
由你哋第一日嚟到呢個戰場，開頭咩都唔願意做，咩都唔敢去做，好驚。到依家你哋願意去克服所有嘅困難，同埋做所有嘅任務。今日終於畢業啦！為咗紀念呢一個咁靚、咁正嘅日子，我幫你哋搞咗一個畢業典禮。嗱，小占同 CK 咧就會代替我做呢個管家，頒獎俾你哋。多謝管家，多謝。而最後為咗表揚咁多位，以下落嚟就到咗頒發勳章嘅時間啦！開心，畢業啦！哇！真係好靚喎！係喎。最後一個獎勁啦，好明顯知道係邊一個啦，就係 Kathy 仔啊！但係呢個係咩獎咧？好長嘅，好長，你過嚟先，你過嚟先，就係全能女漢子兼完美老婆大獎。咁好明顯啦，所有頭先嘅人都有讚過你，都係你 carry 住佢噶嘛 ，carry 姐喎，你唔係 Kathy 姐。哇，勁啊！女漢子就係佢哋個個都讚過一樣嘢嘅，呢個形容詞個個都講過，就係淡定。其實因為咧，如果大家都一齊亂咧，咁件事就會亂㗎啦。咁我就唯一可以做嘅就係，唔好亂，咁就有錢剩。即係一姐嘅風範啊！一姐，上一次真係汪明荃講過啲咁嘅嘢嘅咋，隔離台。呢度就你啦，一姐你講埋。我諗我唔係全能嘅，因為其實我洗廁所我都未學過，因為洗廁所交咗俾 Rose Ma 自薦去洗，因為我唔識洗，咁佢就幫我頂咗。咁完美老婆咧就更加唔係啦，都未結婚，做咩啫？恭喜晒你哋！我哋同古管家講聲多謝啦！多謝古管家！做家務唔止係戰場，仲係突破自我嘅旅程。6個女仔喺特訓之中，面對一個又一個艱巨嘅任務，經歷過恐懼同挫敗，最後都一一克服。為咗證明港女唔一定嬌生慣養，佢哋都可以勇敢接受挑戰。今日佢哋距離家務達人嘅定義仲好遙遠，但經過呢場戰役，相信佢哋會有勇氣征服更大嘅戰場。記得 subscribe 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更多 ViuTV 嘅足本節目將會定時上架，撳埋個鈴鈴，一有新片即刻通知你。